唔少香港人同我一樣都好中意食辣嘢，因為食辣嘢可以刺激味蕾，增加食物嘅口感同埋層次。今日咧，我哋邀請咗經營四川菜館嘅 Ivan 同我哋分享一下。Hello，Ivan 你好啊！你好。Ivan， 我想問下咧，你係由幾時開始咧去經營四川菜館啦？點解當時咧會有呢個構思同埋諗法嘅咧？咁我哋公司係11年創立㗎啦。咁其實由於當年市場需求同埋我哋做資料搜集，知道年輕群眾對川菜同埋對呢個食物嘅刺激度係逐年上升，所以我哋就選擇咗開川菜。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食辣嘢啦，但我知道咧唔係所有嘅香港人咧，我身邊都有好多嘅朋友咧，都係未必中意食辣嘢啦，甚至係少少辣都唔得㗎喎。咁呢一方面，你喺香港經營四川菜館啦，會唔會有啲咩困難呢？係咁，其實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問題。因為我哋開鋪之前，其實我哋做咗好多資料搜集，會清清了解咗香港人對食辣嘅要求同埋佢哋嘅味道嗰個程度啦。咁我哋就研製咗唔同程度嘅辣度，同埋我哋有自己秘製嘅醬料係會迎合翻香港人嘅口味。好多嘅企業家都話喺香港咧去經營餐飲店鋪啦，當中係完全唔簡單同埋唔容易啦。咁你選擇咗咧喺香港去經營四川店鋪，當中有冇啲咩難關同埋挑戰呢？其實有絕對當年由第一間開始，其實我哋係用一個四川師傅啦，當地嘅師傅帶過嚟香港。咁其實最難嘅位就係我哋開咗咁多間，點樣可以複製令到每一間嗰個準確度都係100%，同埋train 到係每一間嗰個程度同埋佢哋嘅skills 都係一模一樣啦，係啊。的確係喎，因為有唔同嘅分店嘅時間啦，可能我今日咧去荃灣啦，聽日可能去旺角啦，都好想咧食翻一樣嘅味道噶嘛。咁喺當中咧保留一個嘅統一性咧，都係好重要嘅喎。係，絕對。咁其實喺坊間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競爭對手啦，四川菜都有好多。公司點樣去增強競爭能力咧？競爭能力其實我哋自己有自己嘅秘製醬料啦，同埋我哋其實係有自己嘅產地去種植我哋自己嘅原材料。咁其實呢個係其實我哋嘅最大嘅advantage 啦，係啊。可以有自己嘅原材料啦，自己嘅醬料咧都係好重要，因為我相信咧川菜當中咧醬料都係佢嘅靈魂所在嚟㗎。而家有好多嘅香港人啦，佢都不想消費啦。對於公司經營嚟講，會唔會困難咗呢？其實呢個對我哋一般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我哋咁多年同街坊同唔同嘅客戶都建立咗一個好強嘅關係啦。咁變相我哋本地客同埋我哋平時嘅上班族嘅客，其實嗰個客源係十分之穩定。即係話公司咧都好着重客情啦，我相信咧都有唔少嘅用家啦，唔少嘅食客咧，佢經常都會喺餐廳度光顧你哋啦，係咪都建立咗一個好好嘅關係，成日同你哋傾偈啊？如果佢哋咧有一啲喺菜式上面嘅要求同埋建議咧，可唔可以同你哋分享嘅咧？可以，其實有好多客咧食完咧可能佢哋有時間，我哋同我哋傾下偈啦。咁我哋可以了解一下佢哋平時中意食啲咩菜。同埋而家其實我哋有引入 AI 去令到用翻後台嘅數據去知道我哋之前嘅客係中意食咩辣度啊，中意食咩菜式啊。咁變相我哋其實係 automate 咗之後我哋出嘅菜式可能會試下唔同嘅菜式去吸引翻嚟緊嘅客戶。好好喎，即係話公司都好與時並進啦，可以運到人工智能 AI 啦，就可以統計到咧唔同食客嘅需求啦。咁喺當中咧，我想問下啦，會唔會可以推出一啲咧冇辣味嘅一啲菜式嘅咧？其實而家我哋已經有啊冇辣味但係其實我哋係變咗用翻豆瓣醬蒜蓉同埋用糖去提鮮，去取代咗辣。其實但係碗嘢可能其實睇落去係辣，係紅色，但係其實食落去係完全唔辣。咁即係大家喺觀感上啦，就可以品嚐到咧四川菜嗰種風味啦。但喺味蕾上咧都唔使擔心太過辣啦。咁唔知公司咧從事咗咁耐啦，會唔會有啲難忘嘅經歷同埋回憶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呢？難忘嘅記憶實在太多。咁其實我哋鋪頭做咗咁多年，對唔同街坊嗰個感情真係其實十分之好啦。其實我哋鋪頭開喺民生區，咁變相好多客都係睇住我帶，或者我哋睇住佢啲客帶啦。咁其實到有時候啲小學生而家見到佢哋大個啦，已經就係入大學啦。有時傾下偈，其實呢個係對我哋嘅最大一個動力同埋嘅 support。咁同埋其實我哋咁多年嗰個味道同埋嗰個菜式所有嘢其實都冇變過。最大嘅回憶真係我哋同街坊同埋啲客嘅
感情十分之好。同街坊嘅連結同埋感情啦，相信都係對於公司咧去支持住公司業務啦，同埋經營嗰個好大嘅動力啦。咁唔知喺未來發展方面咧，有冇啲咩新目標或者新計劃啊？咁我哋公司未來嘅發展咧，會用 AI 去做一個新嘅菜式，係題材係春夏秋冬啦。咁其實我哋係想用翻唔同嘅元素，再用翻我哋公司嘅宗旨就係麻辣鮮香，去做一個菜式，去俾客戶一個春夏秋冬各唔同特色嘅一個體驗。原來四川菜都可以咁多元化，加入春夏秋冬嘅食材，相信咁多嘅觀眾朋友同我一樣都非常之期待啦！